真係啊，日日都係咁，都唔識吸取教訓。都算好彩，呢個時間應該趕得切嘅。老實講啊，媽媽你太天真啦。吓？咩意思啊？如果佢順利去到學校，咁的確係唔會遲到嘅。啊，又係喎，大雄有可能又會……我有預感有壞事發生。原來我所有課本書都冇帶啊！真係俾我講中咗。野比，你已經連續第幾日遲到啦，成日都唔識起身，真係太懶散啦。真係好對唔住啊！日日咁搞法，大雄自己都頂唔順啦，佢應該會喊住同我求救。哆啦 A 夢，你要幫下我啊！類似係咁，費事等佢開口，幫佢諗定計先啦。按鈕門，睇下先，咁就得啦。哆啦 A 夢，你要幫我啊！都話咗噶啦，知道啦，唔使講我都知。你睇下道門先啦。咩嚟噶？呢個係按鈕門，每一粒掣都可以連去一個地方，撳掣開門就會即刻去到。由左上角開始設定啦。首先將粒掣拆出嚟，然之後就喺後面寫學校咁樣，再裝翻上去。你撳咗紅色掣先，之後再撳頭先嗰粒掣啊。開門睇下啦。哇，係班房啊！犀利啊，就好似用緊隨意門咁啊！中意用過隨意門啦，我哋翻入房先啦。好啊，撳一撳呢粒白色掣，就會變翻正常。你睇下，係屋企嘅走廊啊！真係喎！將剩低嘅掣寫成其他成日去嘅地方就好方便。咁我走啦。如果講到我成日去嘅地方，首先就係喺度溫緊書啊！真係佩服佢呀！做緊今日嘅功課喎。原來係咁，我識點做啦。冇錯係啊，我全部識晒，唔該你啊！唔使客氣。下一粒掣應該設定去邊度好呢？諗到啦！咁樣就唔使買飛都可以入到戲院啦。橫掂我咁啱有套電影想睇。原來開始咗啦！切，全院坐滿晒人，根本冇位坐。唔緊要啦，橫掂隨時都可以去嘅，又要等少啲人先再去睇啦。今次我就想試下有冇咩更加好嘅用法咧。我諗到啦！小夫乖仔，食下午茶先啦。擺低喺台度先啦。係啊，大雄同學，原來你嚟咗呢度啊！係啊，真係打攪晒啊！好，嚟啦，唔好等啦，你食下午茶先啦。咁我就唔客氣啦。點解你會喺度嘅？食下午茶果然都係要嚟小夫屋企先得啊！大雄頭先點解會喺我屋企嘅？你又見到佢？呢度係屋企嘅收藏室，大雄應該都唔會入到嚟啦啩？小夫屋企收埋咗好多好嘢啊！喺度啊，我又見到佢。你又見到佢？今日發生咩事啊？小夫屋企果然真係好好玩啊！好啦，下一個當然就係胖虎間房。我要攞翻晒俾胖虎搶走嘅漫畫同玩具啊！然之後再
好笑啊！準備，哇，好痛啊！原來係大雄，你真係好大膽啊！拜拜啦！你咪走啊！唔見咗嘅，點解會咁嘅咧？咁樣真係好好玩啊！我一定要教訓你啊！嚟啦嚟啦！用埋呢啲揦喳手段真係卑鄙啊！睇嚟我今日一定要好好教訓你先至得啦！弊啦，今次有麻煩啦！大雄，你咪走啊！媽媽，你點解要咁做啊？唔怪得我噶喎，你突然間撲埋嚟，我嘅自然反應唔覺意做。真係激氣啊！大雄，你同我記住啊，我一定唔會咁易就放過你噶。好啦，真係好好玩啊！既然咁好玩，不如同佢玩多次先。胖虎唔喺度喎。好啦，又要等我攞翻晒啲漫畫先啦。大雄，咪走啊！既然夠膽咁樣對我啊嘛，你好快就知味道。等陣先啊！收聲啊！你咪走啊！我唔會俾你走甩噶！我話過我一定要教訓你啊！大雄，我今次竟然變咗做班房嘅，你個大雄，咪走啊！等陣冷靜啲。好痛啊！弊啦，大雄！好嘢！喂，你哋兩個喺度做緊乜嘢啊？老師，點解咁晏仲留喺學校啊？你哋頭先係咪打交？唔係啊，我哋留低咗嘢，咪一齊翻嚟攞咯。冇錯係啊，我哋太好朋友，唔覺意就玩到咁啦。你講得冇錯啊！原來係咁，好小事啫。咁你哋攞翻留低咗喺度嘅嘢未啊？係嘅，我哋已經攞翻啦。係啊，咁你哋快啲翻屋企啦。係，我哋即刻翻去。老師拜拜。大雄啊，我哋係好朋友啊嘛，咁我哋繼續玩。自己攞嚟嘅。呢樣係咩嚟噶？邊度嚟噶？哇，原來係戲院啊！好嘢啊！我一直想睇呢套戲噶。搞錯啊！已經做完噶啦。咩聲啊？套戲好睇啊！咪住先啊！呢度唔係出口嚟噶。我翻嚟啦！呢度發生咩事啊？點解會咁噶？好啦，希望諗下辦法啊！我好想知究竟點解會搞成咁啊！大同咁細嘅，外出口喺邊啊？